大家好，我係花果山水簾洞嘅管理人偉倫。咁我收到上頭嘅任務，叫我嗱臨出發去呢個喜馬拉雅山嘅珠穆朗瑪峰。咁我連健身、做 gym、練氣嘅時間都冇，我已經到咗機場。咁我哋第一個站呢，就係要去加德滿都。咁加德滿都係尼泊爾一個城市，我哋需要搭飛機去加德滿都，然後喺加德滿都再搭飛機去盧卡拉。盧卡拉呢係所有前往珠穆朗瑪峰嘅起步。咁我睇下行程，原來我哋要喺呢個充滿住寒冷、冰凍、空虛寂寞，又充滿住洪水猛獸、色魔色狼嘅大森林、大平原、大雪地嘅底下行百幾公里，大約行9日左右，就會到達我哋嘅終點㗎啦。咁全程嘅旅程，成個系列，我都會化身成為大家嘅嚮導、導遊，甚至男朋友、女朋友，陪你一齊經歷一次行珠穆朗瑪峰取西經嘅經歷。咁而家轉眼間呢，已經見我哋到咗加德滿都啦，就喺架車上面啦。咁呢架車呢，就會車我哋返去酒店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晚住嘅酒店，係加德滿都嘅酒店。咁你見到酒店裏面啲畫呢，其實都栩栩如生嘅喎。跟住我一到埗，喺酒店負責人小明啊，就請我哋飲杯當地尼泊爾嘅奶茶先。奶茶味。咁老實講，就係奶茶咯。飲完成個人舒服晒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味道可以嗱，呢個就係戰神。效果非常之好。尼泊爾奶茶。尼泊爾奶茶。咁呢位呢，就係小明啦，佢就係同我哋講緊有啲咩要注意啦。因為尼泊爾呢個溫差好大嘅，日頭10幾20度，夜晚係負10幾20度。咁所以呢，佢同我哋講話上到山呢，就唔好成日沖涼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好凍嘅喎。咁我呢趟旅程呢，一開始就唱咗3000蚊左右啦，3000蚊港幣，咁就大約有5萬蚊嘅尼泊爾幣啦。咁佢哋係點樣對呢？將5萬除17就係港幣啦。咁1000尼泊爾就即係58蚊港幣。嗱，第一晚就飲啤酒，呢個呢就叫戰神。第一晚嘅尼泊爾。大家認住佢。就飲啤酒，因為佢每晚都會飲啤酒。轉眼間，各位，我哋而家嚟到尼泊爾嘅旺角。轉眼間就到夜晚。咁我相信大家對夜生活紅燈區冇乜興趣，咁我 skip 咗佢先。畫面一轉，又到7點。依家就係搭緊小巴，搭緊車去機場啊！大家都可以見到尼泊爾條街其實係幾熱鬧，幾多人嘅。你睇下個巴士站，全部企晒喺度排隊，人來人往啊，好熱鬧嘅景象啦。轉眼間，已經上咗飛機。飛機係比較嘈啲嘅 ，sorry 啊。你睇個型，係喎，呢架飛機我想講，佢係成架小巴咁，最多都係坐到16人以下，好似坐小巴咁咯，好刺激。到啦，咁我循例介紹下盧卡拉機場。盧卡拉機場海拔高為2846米，是世界上海拔較高而且具挑戰性機場之一，亦都係世界10大危險機場之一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先，行咗2步，見到好多狗仔圍咗，睇唔到，跟住諗住摸佢支酒，但係見佢食緊屎喎，好彩冇摸到。咁沿路都見到好多呢啲驢仔啊，
一陣都會見到牛嘅。跟住我哋身邊又會有啲狗跟住我哋行啦，但係當地咧係喺門口貼晒告示牌，就話唔可以餵啲狗，咁所以我哋冇餵到。呢度咧就係起步嚟嘅啫，呢個應該係嗰啲成街你見到，其實周地都係屎，好多屎咯。你見到我而家對鞋咧，有機會見到係好白嘅，但係後尾咧變咗第二隻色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呢度都係起點啦。我哋大約而家咧要行3個鐘頭，3至4個鐘頭。仲未開始喎，我哋。這個石頭上這個寫的是藏文。中文。上面嘅全部都係嗰啲藏文啊，導遊都睇唔明啊。我哋有一個導遊啦，同埋3個背負。我哋每個人咧會帶2個袋啊。依家背囊孭係一個，另外你當嘅係一個行李啊。咁我哋 total 有6個人，2個人就請一個背負，一個背負可以孭15公斤嘅，而我而家背囊嗰個袋係淨係5公斤，但係我都覺得好重。繼續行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大約行咗1個鐘頭啦，已經1個鐘頭真係望下。其實而家都算，我開始有啲攰啦，因為大家都知我係冇健身，我冇練氣，直接嚟挑戰呢個珠穆朗瑪峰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係行到去山峰，珠穆朗瑪峰山峰係8000幾米啦，而我哋咧都係珠穆朗瑪峰，不過我哋係行到其中一個大本營，跟住就回程啦。咁海拔高度大約係5300幾米，係我哋嘅終點。咁我哋而家係位於2846米嘅，咁大約要行來回14日啦。咁沿路都會同大家一齊經歷身邊嘅所有風景啊！睇行下又見到啲牛啦。其實我好驚啲牛，加上佢哋有隻角，我唔敢去摸佢哋咯，我驚俾佢哋插死啊！呢啲。不過啲牛其實幾乖，同埋要講喎，因為盧卡拉係一個好高海拔嘅城市啊，都唔可以叫城市，叫村啦。咁所以所有嘅物資咧，都係需要由大城市運過嚟，所以你睇下呢度，就係咁百厭係嘛？所有材料都係靠啱啱嗰啲爐啊、啲動物啊、人力啊各方面啊，一支一支水咁樣孭上山，孭到去我哋嘅終點都有。咁我哋可以繼續睇。嗱，呢條橋咧係我人生第一次行一條咁樣嘅橋。有冇畏高嘅感覺？其實係位高權重。其實係幾刺激嘅。我發現都好靚喎，啱啱。因為每個人行一步咧，成條橋都會震，然後咁多人行咧就係咁震，係咁震。嗰陣好似都幾驚會電話跌落街。嗱，就係咁窄嘅。但係你睇下呢條橋，呢條橋都好多屎喎，即係啲騾仔都會行呢條橋。好多屎啊！呢條橋其實已經係成為大家返工返學必經嘅路嚟嘅。好啦，而家大約行咗2個鐘頭啦。呢個就係我嘅 buddy 啊，同我一齊瞓嘅 buddy。邊行會見到啲石頭，都寫咗好多嘢上去嘅。個導遊都話唔知係咩字，但其實我知嘅。但係佢冇問我啊。喺盧卡拉啲狗其實都
啲狗係幾乖嘅，同埋好多咯。呢個就係彪哥，彪哥係好輕型，佢係一個肥仔，但係好輕型嘅肥仔，同埋行得超勁，體能超好，超大隻。見到呢條橋啊，行咗3個鐘左右啦。呢條橋硬淨好多嘅，跟住見到呢啲嘅轉啦，呢啲轉有咩用咧？就係要向左轉，向左轉完咧，你就會增加運氣，或者你可以許願。我嗰陣邊轉咧，就希望我哋可以呢個旅程順利，冇人受傷。落雪了，落雪。大家唔好以為，喂，係咪落雪之後都要落雪？唔係啊，淨係得啱啱嗰刻有雪嘅啫，全程上到雪山都係冇雪嘅。呢度行咗3個半鐘，下雪了，第一次咁樣感受握翻手雪花抄雪啊！如花。好彩冇唱到出嚟啫！隻狗，呢隻狗我感覺好有靈性啊，因為佢一直落雪啦，各位！佢行得快咧，又坐喺度等我哋喎。跟住我哋行得快咧，佢好快就追翻上嚟。但呢隻狗陪咗我哋半個鐘啦。各位，我哋終於到我哋第一晚瞓嘅，都唔可以叫酒店，叫山屋。當酒店啊！我未散工。嗱，呢位就阿傑。哎呀，啲煙唔明顯啊！有啊，喂，真係有煙。佢睇佢出煙啊！笑死！背脊真係有煙。內力深厚。仲未散工。阿傑嗰日係病住佢嘅，佢感冒。Room tour 啊，時間。嗱，好耐似啊！我第一晚係冇沖涼嘅。因為啲水好鬼凍，凍到癲喎。最主要個問題係咩啊？冇熱水喎。你啲而家應該係-10度左右啦。你冇熱水，仲要沖凍水涼，仲喺咁凍嘅環境之下，更加唔想沖啦，係咪先？5點準時食飯，6點太陽入黑。8點準時瞓覺，因為太攰啦。唔好講咁多廢話，快啲訂閱。每個星期一6點出片，繼續呢個旅程。加啦我哋，聽見。